黎生，招教，唔該。喺當年嚟講咧，我係治療嘅時間咧係唔見咗30磅。我冇20磅啫。咁你唔夠我多啦。你覺唔覺得呢個係奇蹟咧？我淨係知道我係死過翻生咗幾次咯。一般如果我唔使翻工咧，我太太要翻咗工啦，咁我哋會出嚟飲咯，或者我想出嚟行啊。因為我本身住呢度，咁我又有客人又有朋友識咁多年，咁我通常都會嚟呢間 cafe 度，第一杯飲咖啡係好開心，即係好輕鬆，即係我知道今日又會係一個好日子對我嚟講啦。我個仔啊 Sammy 係嘛？喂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！你爸爸我偶像嚟啊！我呢個叫做偶像，你都係佢偶像。咁聽話，聽爸爸話好啊嚇！中意做咖啡啊？中意㗎。今日咁啊教你沖咖啡啊！咁通常咧，我哋咧就係2殼半沖1壺到啦嚇。呢啲溝好晒㗎啦，跟住咧攞啲滾水先啦。你落咖啡粉到過滾水焗嗰段時間咧，一定要唔好俾佢過火咯。咁咖啡好夠，夠未啊？你營養都 OK 嘅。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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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捧咗我10幾年場，難得由供應商到做朋友，即係老土啲講，佢有幾多個10幾年嘅。唔係喎，有人話咧，做咗朋友先做到生意喎。阿仔就好有興趣學花咖啡咧，拉花嗰啲。啊，大花嗰啲。喂，得啊，我揾人教佢啊。我有個徒弟喺銅鑼灣，佢而家管緊一間咖啡店。佢舊年咪攞第2咯，全香港比賽。咁大概咧要用25公斤力咧，都會 over 㗎。記住，你想好飲咧，咖啡粉新鮮無啦 ，keep 翻個咖啡豆嘅新鮮度啦，控制翻 check 翻你部咖啡機個水溫啦，或者個壓力適唔適合緊你用嗰隻咖啡豆。試飲咖啡咯。其實多數我哋做 blending 之前，其實我哋都會試翻本身個咖啡個 character 嘅。95年喺印尼即係學咖啡嗰陣時咧，連埋啲渣喺個口度，然之後含住試個味，索咗之後就吐翻佢出嚟。咩啊？梗唔係啦，我做啲嘢俾你。飲咖啡嘅人係熱情奔放，如果開懷一啲會咁靚。同埋有一樣嘢，我覺得可能咖啡始終就算你貴與平都好啦，你個價錢你一定係所有人可以 afford 到負擔到嘅。同埋其實中意飲咖啡人嘅人，某程度上大部分都係對自己都有要求嘅，因為你都要求到杯咖啡係啱自己嘅口味先得㗎。就算飲茶餐廳，我相信嗰班阿叔啊，佢哋去揀去飲開嗰間茶記都一定，即係如果真係為咗飲杯咖啡入去嗰啲，佢都會揀一間佢真係中意飲嗰間去食。就算10蚊8蚊，我覺得都係咯。我覺得佢俾到好多啟發我嘅，即係有時候某啲技術上嘅嘢，大家交流會比較多。炒豆可能真係一項專門嘅技術啦，唔係太多人會開心見誠同你講究竟應該點樣去炒啊？呢隻豆應該可以去到幾盡啊？即係佢會係一個唔係齋講，佢同得人講嘅嘢，佢一定要親身去做過啦、試過、體驗過，佢覺得係啱嘅，佢先至會去做出嚟俾其他人睇嘅啫。咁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啱嘅，即係你聽翻嚟嘅唔一定代表係一件正確嘅事。呢度煮有着數嘛，呢度煮聞到啲香味，我梗係開心啦！啲人唔知我已經享受咗啦嘛。
當我喺度做個過程，我自己開心啦。同你講過呢個係事實上係我個理念，感受到我同一個感受嘅話咧，佢點解你又咁開心？因為喺呢個咖啡裏邊有苦。喂，你唔使講啊，你已經俾人偷拍咗，問你點解煮咖啡嘅時候會微笑嘅？第一次嘅時候咧，佢覺得自己已經可以 recover 晒啦，咁又重新再好努力投入工作咯。咁投入嗰個程度咧係比之前更加犀利。當第二次佢再病發嘅時候咧，咁佢真真正正知道佢嘅身體狀況係唔可以咁樣做嘢。咁佢話真係去學一啲點樣放鬆自己啊！對部咖啡機我真係由零開始，佢教我好多可以咁講。佢係話俾我聽點樣做咖啡先係真嘅咖啡咯。點樣去用心去做咯？其實每一個咖啡其實同一個人嚇，好似做出嚟嘅手法啊，做出嚟嘅態度啊，咁都會原來影響到個咖啡。懂得咖啡真正嘅味道。嚇揾到，即係你好似揾到知音人咁。咁你唔係飲咖啡喎，嘆人生。因為你要肯定喺側邊嘅粉咧都有受到水，而唔係等佢膨脹慢慢縮翻落去。咩叫做 enjoy coffee, enjoy life？ 我喺病床話俾我自己聽咧。做人應該唔好再太諗太多嘢，唔好咁灰。有得嚟，我唔應該逃避要面對佢。我好中意咖啡，我一路都講，我熱愛咖啡，熱愛工作。上邊要我再做咗幾多嘢先叫我翻上去咧，我係唔知。但係我覺得喺呢個 moment，我係好開心去同大家一齊分享。我係希望將一種歡樂帶俾大家，咖啡係開心嘅。得着就係多咗好多咖啡嘅知音人、咖啡嘅朋友，因為咖啡而認識成為好朋友嘅人都好多。失嘅就係我有一段時間同我屋企係同我女、同我太太有啲距離，大家好似冇乜談話。2歲嘅時候，爸爸星期日飲咖啡，你又話要飲，攞隻匙羹飲幾啖，記唔記得啊？好飲啊！我話好飲啊！記得啊，係嘛？黑掹掹你又唔怕苦嘅，點解？我唔知喎，有你遺傳啩。最初仲好啲嘅，但係越嚟越感受到佢係工作狂，坐喺你隔離都唔會理會你嗰啲人喺度自己做嘢。就算佢有即係佢真係翻咗嚟屋企，佢都會帶啲嘢翻嚟做咧，咁就係好望我㗎。佢同埋佢睡眠好短嘅，3-4個鐘頭就好精神㗎啦。因為太工作狂啦，咁所以我哋其實嗰個談話開始表面化咯，即係有啲隔膜咯。即係今年年初嘅打擊都好大，即係同我第一次係唔同咯，因為呢一次話俾我知，我係唔可以攞咗佢出嚟，唔可以攞佢出嚟嘅意思即係佢只可以擺咗喺我身體裏邊，好似一個計時炸彈。咁大個女第一次要自己去做一個好大嘅決定，就係佢嘅生死，從來冇諗過嚇。咁但係咧，又唔可以唔安靜咯嚇。直至到佢我決定終於即係都係決定要送個女女去讀書嗰刻，我發覺係必須咯，因為我想多啲時間去照顧佢嚇，咁亦都想同佢分享多啲。咁啊，揀唔到之下就送咗個女嚇，都好香喎！真係有嘢食，有啱啱食。佢嘅轉變大啊！
佢對家人嗰種嘅心唔同咗咯，細緻咗咯。而家佢做嘢都係一樣咁投入嘅，咁但係嗰種投入我覺得佢冇以前咁好似橡筋咁掹得好行嚇。咁而家感覺佢係多咗一份享受咯，嚇，冇咁執着。咁我嗰次咧，其實我係無意嘅，行咗去汀九青山公路咁行，咁我就發現到咧，成個人唔同晒嘅。我望到個海啊，哇，好舒服，同平時揸車嘅感覺唔同。因為平時喺公路咧就哇隔離嘅車好快好快，一翻到屋企咧就同我太太講，咁我覺得咧即係我哋應該將餘下嘅時間、以後嘅時間咧。我會多啲去同佢哋一齊去走呢一種嘅路。我希望每一日都可以同我太太一齊漫步人生路啦，即係咁樣行落去。而家每日都可以享受到一杯咖啡，或者甚至2杯咧，我覺得已經係好感恩、好開心。我即係我每日朝頭早一擘大隻眼，我都好感恩，即係我知道我嗰日又會喺度啦，咁我又會同我屋企人一齊。